小強磚，好香。你就撕咗呢個貼紙啦，跟住咧就擺喺見過曱甴出現嘅地方，因為佢有機會喺嗰度流連啦。你想驅走佢啊嘛？曱甴會入屋嘅地方，例如渠口啦。啲客人曾經同我講過話，佢隔離屋裝修好多曱甴入嚟，咁所以就要擺大門口。屋企比較近垃圾房，所以有可能係擺大門口啦。抽氣扇，咁我屋企曾經試過係抽氣扇走入嚟，咁唔係好曬到太陽嘅窗邊係可以嘅，因為其實佢係蠟嚟嘅，唔能夠曬太陽，曬得耐咧佢係會溶嘅。櫥櫃你都可以擺，就問係咪要每一個櫃桶都擺咧咁就視乎你嗰個間隔透唔透到氣嘅，因為唔係好透到嘅，你真係每個櫃桶都擺。咁我哋一包其實有4件㗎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你可以擺好唔同嘅位置嘅咁。擺廁所得唔得咧？係可以嘅，唔怕水嘅。如果你有一啲污糟嘅水濺過去咧，你抹一抹佢就得㗎啦。車擺唔擺得咧？咁如果你泊喺街等太陽咧，其實我哋曾經試過咧，就佢溶咗，揾一個盒裝起佢，但係就要冇蓋或者要疏氣嘅，咁就擺喺個凳底度。另外咧就唔係好建議啦。花園其實天台嗰啲地方都係冇乜用嘅。